理念，全民發聲。My Radio 2011。社會公義以民為本，民主民生地區事務，人民力量節目主持陳偉業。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黃毓民頻道準時開咪，咁啊，即係闊別已久嘅馬祖麗花嚟。唔係一個星期啫，我去咗公幹。唔係喎，一日不見就如隔三秋。一個星期，大佬你禮拜一都冇蒲頭啊！大嚿唔喺度，我諗住你翻咗嚟㗎啦嘛，個禮拜一你翻咗嚟㗎咯。邊日？哦，今日禮拜四啊嘛，大佬。我以為大嚿喎，因為我唔知喎。我又繼續唱獨腳戲，係啊。哦，哎呀，你知啦，過嚟補位啦。我一唱獨腳戲有一個最壞嘅現場就係勁爆，就係咁鬧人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啊，即係琴日我同阿蘇博士食飯，咁啊，琴晚咧就本嚟咧就喺君悦酒店咧。就你知啦，真係啊冠蓋雲集啦嚇，即係加引號啦，冠蓋係嘛？咁啊，包括呢個3司12名嚇常任秘書長，再加60個立法會議員，另外就10幾個行政會議成員係嘛？仲有啲大孖沙，咁就喺君悦酒店 Grand Hyatt 啊，咁啊就亦都係呢個即係李克強嘅即係下榻嘅地方嚇，咁而家即係我哋啲內地嘅京官嚟香港咧，一係就住喺李嘉誠嗰度，一係就住喺鄭裕彤嗰度，你明唔明啊？咁啊，好似記憶中有冇住四季酒店住喺阿四叔嗰度咧？咁啊咁，總之就住嚟住去都係住呢幾個大地產商嗰度。咁啊，好啦，江澤民啊，甚至試過咧，就朝頭早就約李澤楷、李澤鉅、李嘉誠三父子。就喺酒店度食早餐啊！咁又唔見你約下我食早餐，你老味係咪？你又唔見你約下即係深水埗揾兩個阿婆去同你食早餐？喂，佢呢次唔係即係全體立法會議員都邀請，已經係一個進步。上次到訪上次就係啦，咁啊請晒60個立法會議員，咁啊小弟咧都有份，咁啊大嚿咧就去咗澳紐訪問。咁我嘅選擇咧就我寧願同阿蘇更哲博士同阿李家豪食飯，我都唔柒同佢食嘅。係咪？咁你唔同佢食嘅原因係兩個，我話俾啲記者聽。第一，喂，食呢餐飯為咩先？歡迎佢，我就麻麻地嘅啫喎，係嘛？好啦，你話食呢餐飯有機會同佢可以交談下嘅。咁又唔拘喎，我喺佢面前遞封請願信，叫佢結束一黨專政，還政於民，釋放維權人士。咁我又唔拘喎，去食呢餐飯，你又冇機會，隔到好遠添，係嘛？跟住咧就擺到你冇雷公咁遠啊！就長毛冇着西裝入去已經入到冇得入啦。你預計佢入去坐低起身嗌兩句口號，連呢個機會都唔俾你。係嘛？所以我哋判斷係冇錯嘅，我就唔同你食呢餐飯。最好笑係咩咧？馬草黎即係何俊仁、劉慧卿行出嚟就話：呢種食飯咧就冇乜意思嘅，係咪？亦都冇得傾偈，冇得表達意見。屌你，咁你又去？佢為咗食餐飯，咁你又去？係咪？好簡單，咁啊冇去啦。咁你既然去啊，出嚟就冇趌啦，係咪？係嘛？一係你夠薑就係你去，你8個。呢個民主黨嘅議員齊企起身嗌口號，咁又得喎？你又唔做呢啲嘢，跟住你又行出嚟喺度趌，係嘛？喂，我唔去，我可以講乜都得。你去食得呢餐飯，你就收爹，係嘛？你明知呢餐飯就係咁樣食法嘅，係嘛？
就係咁樣行禮如儀嘅啫，然後俾李克強喺度發表演説嘅啫，就係咁簡單㗎啦。台下又冇人準問問題嘅，又唔係開論壇，係嘛？所以即係你一係就唔好去啦，好似我哋咁，我哋唔去係嘛？我寧願真係同阿蘇博士同阿家豪兩個食飯，食得好開心係嘛？即係就係咁啊！飲咗2支紅酒啊，唔知幾 happy，飲到wing wing 地咁啊，係嘛？你咪喺入邊即係喺度即係嗰啲接近權力的亢奮咯，係咪？嗱，我哋上次都講過啦，李克強今次嚟3日，咁佢話啊嚟香港就有禮啊，李克強有禮，咁有咩禮咧？哦，原來就即係根據呢個12.5計劃裏邊有關香港嗰部分咧，就即係其實鞏固香港個金融中心地位啊，甚至係確立咗香港作為人民幣離岸中心嗰個地位，係嘛？咁另外就有啲同 CEPA 有關嗰啲即係措施延續咁樣，咁啊對香港好好啦。咁我喺度數嚟數去，你呢啲所謂送禮咁家產份份都係送俾啲有錢佬嘅喎。係咪？你只會令到香港嘅炒風更加熾熱。你鞏固所謂金融中心地位，你係保障唔到我哋啲小市民嘅利益，係嘛？喂，你話你落嚟，即係可以令到曾蔭權冚家由派6000蚊變做派6皮，係嘛？或者6000變做1萬，人人有份，唔係18歲以上，係嘛？嗰啲即係新來港嘅定居人士又人人有份，唔使入息審查，咁我都會多謝你啊！喂，你落嚟發行人民幣國債，我哋嗰啲窮人有咩本事去買人民幣國債呢？係咪？呢係咪多餘啊？啊，此其一。咁你啊感恩戴德啦，啲人係嘛？跟住個個就喺度擦鞋啦。喂，你落到嚟，你聽唔到人民嘅聲音。佢去機場講嗰啲嘢都係廢話嚟㗎啦。香港好有活力啊！你有冇見到我哋示威放氣球啊？今日係咪都好有活力啊，大佬？但係埋唔到你身邊，唔好話埋唔到你身邊咧，連聞到一陣除你未有機會聞到，影都冇啊，係嘛？喂，完全係曾偉雄動用嗰種無謂嘅警力。係嘛？我今日喺出發之前，我咪同啲差佬講，我都好同情可憐你哋。有呢個曾偉雄啊，製造白色恐怖，令到你而家30幾度同我哋一齊喺度鬥晒，係咪？係冇必要嘅。有咩必要咧？你話俾我聽。喂，你係用一個金鐘罩罩住呢個李克強喎，你哋都可謂過分喎。所以我哋今日發嗰個聲明，其中有一段 PS 啊，就話：唉，作為一個即係溫家寶總理嘅繼任人，所謂人民的總理，竟然喺警方嘅金鐘罩保護底下，聽不到人民的聲音，都殊為不幸，係嘛？即係潤 Q 佢啦。你聽到咩人民嘅聲音啊？安排你去嗰啲居屋度，喺公屋嘅住戶裏邊，一早已經做好晒嘅，係嘛？咁你聽到啲乜嘢啊？係嘛？佢會唔會帶你落去深水埗睇下啲農屋啊？會唔會帶你走去即係下啲窮人嘅地方，係嘛？你去見下啲即係窮人啊？會唔會啊？唔會啊嘛。但係大家唔好忘記李克強，佢做過共青團嘅第一書記，佢係貧寒子弟出身，細個嘅時候都好凄涼嘅。我話俾你聽啊，係嘛？即係佢係應該會感受到啲窮人嘅痛苦。佢唔係太子黨嚟，佢唔同習近平，係咪？咁你呢班咁嘅擦鞋狗，包括你曾偉雄在內，你係咪想做保安局長啊？抑或係你整蠱曾蔭權？喂，我高姿態、高規格保護呢個即係未來總理，係嘛？你及我，你曾蔭權，你唔使撈都得啦，係咪？即係咪咁樣要挾另外嗰位老曾呢？當然我咁樣講就即係假設咗老曾都係叫佢唔好咁狼咯。咁但係呢個冇可能咯，係咪？睇來兩個都係咁上下啦，唔係點解一齊姓曾啫？係咪？都係咁撲街㗎啦，係咪？所以我哋今日其中一個口號就叫曾偉雄製造白色恐怖可恥。你將一個金鐘罩笠住個李克強，佢根本嚟呢3日來去匆匆，佢根本就冇辦法去接觸到香港嘅市民，亦都冇辦法去了解香港民意。公元2003年7·1，溫家寶總理嚟香港，係嗰陣時我哋沙士重創之後，係咪？佢走去淘大花園，呢個係沙士嘅重災區，抱下細路仔，去啲苦主屋企抱下條僆仔，幾感動啊！好多人啱唔啱啊？嗰個話晒都係沙士嘅疫區，佢揀呢一笪地方係嘛？然後去抱一個小朋友俾大家睇，跟住佢
晏晝翻去深圳嘅時候，打開電視機見到50萬人上街，佢都可能覺得直頭先唔應該抱嗰個小朋友咯，係咪？都唔知點解係係嘛？但係你李克強，你睇唔到呢啲場面喎，係咪？呢幾日都有人示威嘅喎。喂，大佬賣都賣唔到去，喺港大仲好似有2個學生，喂，着件 T 恤都唔得，係嘛？喺觀塘有一個着住件 T 恤，係嘛？喂，住客，我擺明落嚟係有少少即係即係表示態度嘅意思啦。咁都係一個人着住件 T 恤啫，又要拉又要鎖，正冚家產嚟嘅呢個曾偉雄，話俾你聽，係咪？你而家喺度製造白色恐怖，喂，有冇呢個必要咧？着件衫，而家有人民力量4個字，可能第日都要拉喎冚家產。如果遇到呢個咁嘅契弟，係咪先？所以咧，物極必反。你嘅壓力越大，個反彈就越大。我話俾大家放長雙眼睇，係咪？呢個曾偉雄遲早要為佢呢種即係高壓打擊和平示威請願嘅人，呢種咁嘅倒行逆施，佢要負責嘅。佢遲早亦都要為香港嘅動亂去負責，因為呢個動亂係由佢一手所造成嘅。所以你睇下呢3日呢個李克強完全俾啲警察包圍住隔開晒，根本就冇辦法接觸到民眾。嗱，我哋人民力量都有創意嘅，我哋準備晒啲黑色、黃色氣球，係咪？黐晒啲標語，諗住就去到政府總部咧，去到個示威區，我哋就放出嚟嘅，釋放民憤人士，結束一黨專政，係嘛？即係還政於民，咁啊整晒呢啲咁啊，望佢架車走嘅時候，抬頭一望，都望到啲氣球啊！出發前就已經俾啲差佬撳住咧。佢同我哋講啊，毓民你不如踩爆佢啦，因為你升空咧一超過幾多尺咧，就即係嗰個係航道航你老味咩？我個甩手，咁家產當時就喺個花園仔度甩手啊！等嗰啲氣球升空啊，都有部分升到空啊，你知唔知啊？咁另外我哋兵分兩路，另外有一路咧遊行嗰啲人都唔知嘅，就係我哋有架大車嘅載住啲易燃物品嘅，咁咪平時載住易燃物品啫，係嘛？今日嗰架大車咧就喺度廣播。嗰把聲咧就係馬草嚟把聲嚟嘅，你明唔明啊？就係我哋就喺個政府總部新大樓周圍喺度遊啊！遊到撈尾咧就俾啲差佬發現截咗架車，扣留咗喺鰂魚涌，跟住拉咗我哋個司機啊！我哋兵分兩路嘅都，咁我哋個遊行隊伍喺金鐘即係地鐵站 D 出口個花園仔度集合咧。都有200幾人，咁我哋就操上去。咁前邊呢就有支聯會、民主黨同埋社民連有幾十人喺度。咁點知呢？行到上條天橋嘅時候就唔行得啦。咁唔行得，坐咗2粒鐘啊，大佬喺度。咁啊唔行得，佢嘅理由就話前邊有人抬棺材，警方唔俾啲棺材落去下邊政府總部示威區，咁所以就塞死。我後來一諗，屌你喺度爆陰毒嘅喎，其實係，喂你3點半就主禮，你困到我哋4點鐘，李克強坐車走埋，跟住咪係咁咯，果然就係咁樣喎，你明咩？所以你就算阿毛哥佢哋都要散啦，到撈尾，咁我諗下當初點解唔落咗去先呢？係咪？我哋冇得行嘅，俾佢哋頂住，係咪？嗱，我哋申請咗示威喺下邊近政府總部嗰度，亦都有示威區嘅，唔俾你落去。不過都冇所謂啦，我哋氣球又放咗，我哋嗰架車又喺政府總部周圍兜圈，最近距離接觸到政府總部已經係我哋嘅啦，係咪？咁我哋都將呢啲拍低晒，咁亦都會播上，將會擺上網嚟播啦，係咪？咁啊，希望亦都係內地有啲人翻牆可以睇得到啦。今日仲奇怪，竟然有2個自稱內地嘅新聞界嘅人走嚟訪問我喎。大佬講普通話，我梗係照講啦，係咪？人民的總理背棄人民，聽不到人民的聲音，我們覺得很遺憾。對李克強來講非常不幸，來香港竟然被香港的警察重重包圍啊！沒有辦法接觸香港人民啊！大聲疾呼啊！佢話佢內地嚟咁，係嘛？唔知係咪啦？總之就係嘛？咁啊，即係今日嘅情況咧，即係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即係喺呢度要多謝今日參與我哋活動嘅朋友啦。今日又唔係假期，晏晝1點半鐘集合，30幾度曬到撲街，係咪？咁都有成200幾人嚟，咁我就即係非常之多謝啊！今日有參與我哋呢個活動嘅朋友，當然負責呢一次活動嘅呢，
就係我哋嘅副主席啊，組織部長啊，麥業成係嘛？咁佢話有創意，咁個創意就係個氣球啦，咁都做得即係幾好。咁啊，今日咧就係兩個副主席帶隊啦，因為我哋嘅主席就去咗澳洲，咁啊我同兩個副主席帶隊，咁啊我啊同阿萬必咧，亦都喺個頭隊嗰度啊，咁啊同大家即係一齊行啊，咁啊現場我亦都同啲差佬咧就去溝通係嘛？咁啊，即係行下停下，行下停下，好似飛行棋咁啊，行兩格，咁擲咗色之後又行兩格，次次都擲1同2，啊，次次都係擲1同2就行兩格。佢話：唔好意思啊，前面又頂住啦，咁啊又圍咗啲鐵馬喺度，又唔俾我哋行，咁又坐喺度，跟住話而家你又行低，又行兩格，咁又頂住咁樣，唔係搞下咧，就搞到夠鐘為止。你明唔明嗱？所以呢種做法你睇到咧，佢越即係佢好有技巧嘅你已經。所以咧，多招數喎。唔係我哋，所以我哋咧要諗計咯，係咪？我哋唔可以用傳統嗰種方式，你明唔明啊？一隊人操去咁係嘛？佢嚟我同佢撞下咁唔得㗎啦。而家真係要諗橋，好似我哋今日整咗架車都嚇到佢，你明唔明啊？又放下氣球。你都唔好話都淆底㗎，你明唔明啊？係咪先？有啲咩㗎嘛？啲氣球係咁真係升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嘛？咁最衰我哋喺花園度咧，又俾啲樹擋住啊嘛。後尾佢啲差佬嚟搶我哋啲氣球啊！你明唔明啊？嚟搶我哋啲氣球啊，幾厲害啊？係嘛？咁所以其實以後呢啲咁嘅活動咧，即係其實都要有啲創意嘅。咁所以你睇下今次即係李克強嚟香港呢幾日3日係嘛？2、3、4，佢有咩收穫啫？老實講，係嘛？佢聽到啲咩民意啫？係咪？佢接觸到幾多人啫？係咪？嗱，主要就開嗰個12、5論壇，就佢喺度發表演説。咁啊，聽下你其他啲人講嘢。咁參與呢個12、5論壇嗰啲，全部都係大右派嘅。非富則貴啊！同佢簽嗰啲乜鬼協議嗰啲，全部都係香港嗰啲首富級，就走去同佢簽埋晒嗰啲可以入大陸發展嗰條嘅啫。頭先毓民都講得好啱。喂，邊度惠及到即係基層或者一般嘅市民啫？全部一日大財團或者大公司。甚至乎嗰啲即係金融產品，其實都講真都唔係話一般人玩嘅，或者都根本係冇乜意思啦，幫到幾多啊？同埋即係所謂創造到幾多就業，我覺得好誠意啦。即係來來去人數啊少，但係個資金啊多，需要嘅嘢。嗱，今次同佢嚟嗰啲咧，多數都係即係話嗱，仲有啲發改委呢個主任啦，呢個商務部部長啦，人行行長啦，係咪？咁人行行長講完講人民幣嗰啲嘢啦，係咪？咁都係即係話屬於經貿財金嗰方面嘅，係咪？咁但係有時諗下又好吊詭嘅，李克強係一個左派嚟，係咪？你睇佢出身背景，喂，即係佢係一個左派嚟㗎嘛，係嘛？係共產主義戰士嚟噶嘛啦，共青團第一書記咁啊做過係。喂，佢而家嚟到竟然去做一種就係而家啲極右派做嘅嘢嚟噶嘛，係嘛？你話呢個係咪好吊詭咧？係咪先？即係好奇怪噶嘛？你會覺得係嘛？咁你而家成個共產黨根本就係咩嚟嘅咧？嗰啲唔係叫共產黨啦，係咪啊？點樣共產黨？共產黨要改名噶啦，大佬你嚟香港。喂，你就即係用香港呢個資本主義嘅遊戲規則，仲要玩到極致喎，係咪？人民幣離岸中心喎，講嗰啲財金政策喎，係咪？全部呢啲嘢嚟嘅喎，要維持香港作為金融中心嗰個地位喎，係咪？咁但係，喂，佢係一個左派嚟嘅，大佬係咪？所以你睇到而家即係大陸呢種咁嘅所謂市場經濟嘅發展咧，即係走向一個極端，走向一個咩極端咧？就係一個資本主義嘅極端。呢個仲係國家資本主義、官僚資本主義，呢個係過去共產黨人犧牲性命、拋頭顱、灑熱血一定要拱冧嘅其中1、2座大山嚟嘅。到今時今日，呢啲共產黨嘅領導人要為呢一種即係剝削人嘅制度去背書啊嘛，大佬，呢個先至妙啊嘛，係咪？即係如果我哋深入去分析喺個意識形態嗰度，而家共產黨基本上嘅意識形態係破產噶嘛。係咪？所以李克強極有可能係下屆總理，係咪？咁我哋睇到呢3日咧香港嘅表現咧，我覺得佢真係即係點講咧？中庸之才嘅啫，係嘛？唔係好突出佢啫，係嘛？你同朱鎔基嗰種係嘛？即係尖鋭係嘛？又敏鋭係嘛？反應好快。同佢呢個就即係好技術官僚型嘅，
係咪？所以都係中中等等嘅啫。咁你睇到真係共產黨開國以來，即係人才就真係一蟹不如一蟹㗎，係咪？你以總理嚟講，同周恩來點比呢？係咪？同當年嘅趙紫陽點比呢？係咪？係嘛？呢個溫家寶就叫做中國影帝啦，係咪？李克強其實個賣相，當然而家就即係個曝光率啊未夠高啦。當佢做咗總理之後，曝光率高之後呢，可能大家嘅印象又唔同啦，係咪？咁但係實際上佢今次嚟香港，俾我哋嘅印象真係平平無奇啊，即係冇乜深刻嘅印象啊！即係今次就曾偉雄最突出，呢個先好笑係嘛？呢個禿鷹最突出啊！李克強訪港最突出係邊個？係禿鷹。係嘛？所以佢今日都行出嚟解話啊，冇政治考慮啊，咪保護政要嘅規格個個都一樣啊，噏埋啲無謂嘢係嘛？但係我哋自己作為一個有份去參加示威嘅人，我哋係感受得到，同埋我哋同前線啲差人即係個接觸係嘛？我哋都感受得到嗰種即係凌厲啊、戒備森嚴啊，即係製造白色恐怖，着件衫都唔準。係咯，真係好過分。係嘛？即係呢個曾偉雄係值得譴責嘅，即係亦都必須譴責啦，係咪？即係佢只會令到香港，即係話我哋啲從事反抗運動嘅人嗰個反彈更大，係咪？有咩好處咧？即係等於我哋嗰日700幾人俾人拉，點解暴動都係拉200-300人啫嘛？冚街嗰個和平示威俾佢拉138人。你話幾過分咧？你話係咪先？即係嗱，就係呢個人做得出，係嘛？咁佢做得出係為咩咧？係要維持香港嘅秩序啊？唔係啊，係嘛？呢種所謂擺明就係拍馬屁嗱，即係當警察成為政治工具，成為極權主義者打壓即係反對派嘅政治工具嘅話咧，警察就墮落噶啦，係咪？香港呢啲前線警察，佢一個命令一個動作，即係冇計㗎，係咪？上級有命令，佢咪執行咯，就係咁簡單。但係佢無形中就做咗呢個政治工具，做咗打壓和平示威嘅政治工具，係嘛？咁所以佢稍為如果有啲理想，有啲血性嘅，佢即係落咗更之後，除咗件即係警察制服，佢一諗，佢覺得自己好戇居啊嘛，係咪？打呢萬零蚊工，係嘛？竟然就做你嘅鷹犬走狗。係嘛？何必呢？所以我呼籲嗰啲有良心、理性嘅嗰啲警察，係咪？我唔係叫你抗議，即係抗拒呢種命令。你做紀律部隊抗拒就俾人兜㗎啦，真係唔好撈咯。自己離開，唔好再搞呢啲啦。喂，唔好撈啦，係咪？做打壓政治異議者嘅工具啫嘛，你係咪？咁啊唔好撈啦，做嚟做咩？如果你覺得即係良心過意唔去嘅就唔好撈。因為你一定係反抗無力㗎啦，你做紀律部隊係嘛？即係你私下喺度呻啊，收咗工落嗰間喺度飲啤酒喺度呻都冇用㗎啦，大佬係咪？你基本上就係做咗打壓呢個政治異議人士嘅政治工具嚟㗎嘛，係咪？好，我哋休息一陣。共同理念，全民發聲。My Radio 2011。等我唞埋呢幾個月啦，係嘛？我喺劉墉咧露啤嘅樣，好驚俾我放下假先得㗎。唔係，但係你要講下，你唔好一開始就已經講到跳得好遠，講一下，又話已經講自己咩可以過啲好舒適嘅生活。唔係舒適啊，即係唔好俾消費主義蠶食。係啦，咁首先就講下你一聽呢啲咁嘅消費主義呢啲咁嘅廢話咧，咁你已經知道呢啲嘢叫左婆嚟，呢啲左婆嚟，咁係同我唔啱嘅。咁呢度又畫條線㗎啦，即係嗰邊啲左婆我中意，左翼人士，左翼人士。以身犯險，全民發聲，活化城市論壇，提升正面品味。逢星期3晚10點至11點半 ，My Radio 有馬祖黎、劉墉、星士醫生，城市再論壇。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繫香港。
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好啊，翻嚟第二節啦。咁啊，頭先毓民咧講咗阿曾偉雄可恥啦。不過我覺得另外一個人啊，毓民可唔可以講聲咧？就係港大嘅校長徐立之。即係我今日見到佢都好尷尬。即係你兩個學生係嘛，又俾啲警察咁樣對待係嘛？咁你情何以堪咧？咁你又可以講咩咧？係咪？即係如果你即係話作為一個大學校長咧，我覺得應該講嘢嘅。係啦，即係你未必要譴責啲警察，你都要對於咁嘅做法表示遺憾，係咪？呢個係應該有嘅態度。一個最高學府，一個自由即係學風著名嘅學府。唔應該咁樣嘅，同埋佢啲學生冇乜嘢犯錯，唔係啊！你今日對待咁，佢做校長嘅都應該今日嗰個狀況咧，係直情封鎖咗港大啊嘛。係啊，成個港大封鎖啊嘛。咁你平時唔係咁樣啊嘛。咁你做港大身為港大校長，平時周圍都去得噶嘛，大佬喺大學校園個 campus 入邊啱啱嘛。甚至乎外邊嘅人都唔使檢查身份證就可以入去香港大學 campus 噶嘛，你明唔明啊？係咪先？今日就唔係啦，如臨大敵，學校都被封鎖。喂，你嗰啲教師學生不能夠自由出入，幾好笑啊！真係，因為喺成日話要同外國看齊喎，大佬，人哋美國總統成日都去啲校園做演講，成日都有論壇嘅，人哋不單止冇封鎖校園，仲係歡迎你任問。都冇所謂啊！呢種咁嘅保安嘅規格咧，咩人揸 fit 咧？香港就梗係警務處長係嘛？咁大陸咧，佢有個中央警衛局，佢一定係派咗人落嚟同你警務處咧去協調成個即係呢個副總理嗰個行程嗰個保安問題係嘛？咁呢個中央警衛局會唔會要求你即係你針即係你嚇即係即係你連完全係冇任何嘅空間咧？咁呢個即係佢哋自己先知嘅喎，係嘛？又抑話你喺溝通嘅過程裏邊，即係中央警衛局係負責保護呢個即係中央要人啦嚇，當係。咁香港亦都有類似嘅呢啲咁嘅即係組織單位。咁你大家喺個溝通協調嘅過程裏邊，係嘛？究竟講咗啲咩嘢？決定點樣做？係咪好似做出嚟就好似今日咁嘅結果咧？喂，我哋真係個個都唔知。但係而家表現出嚟，你就睇到係曾偉雄嗰啲所作所為咧，佢個風格出晒嚟，係咪？咁當然，如果我哋與人為善，我假設內地係嘛落嚟，即係同香港嘅警察啊，或者香港呢啲所謂即係保衞要人嘅呢啲咁嘅單位，大家溝通嘅時候，我諗佢未必要提到，喂，你成個香港大學幫我封咗佢喎，成條薄扶林道幫我封咗佢喎，係咪？未必嘅，因為佢唔熟呢度啲地形嘅喎，佢冇可能叫你咁樣做嘅喎。今時今日出現嘅呢個客觀嘅，即係個結果就一定係你曾偉雄喎，大佬。呢個我哋用常識嚟判斷都已經可以係批死咗係咁嘅咯，係嘛？即係內地譬如包括中央警衛局呢啲，佢係落嚟俾意見嘅啫喎，係咪？同埋要睇過成個總理嗰個即係副總理嗰個行程，話所到諸處根本會見到啲咩人，係嘛？跟住共產黨就周圍去收風，今次長毛會做乜咁係嘛？即係而家收風嘅焦點可能就係人民力量會做乜咯？係咪？我呢幾日都唔知幾多人嚟同我收風，包括我啲好熟悉嘅朋友搭上搭都嚟問，係咪啊？咁就係好緊張咯，你感覺到就好緊張咯，係咪？我啲朋友扮鬼扮馬咁，佢都嚟問咧，你明唔明啊？你哋有啲咩搞咧？咁啊又幫人收風啦，係咪先？即係好緊張，係咪？咁然後咧就針對人民力量，針對人民力量就係究竟人民力量會做啲乜？其他嗰啲佢都唔係好介意啊，因為即係慣咗知道你做乜㗎啦，已經承唔到氣候啦，同埋其他人數又唔夠多。唔係佢慣咗知道佢估唔到我哋啊嘛，佢估唔到我哋啊嘛，因為最近幾次呢啲即係大型嘅呢個抗爭，咪佢哋睇到㗎嘛，係咪？佢估唔到我哋今次會做乜啊嘛，係嘛？今次我哋真係我哋都估唔到會放氣球喎，我哋估唔到有架車喺度兜嘅喎，我哋事先都初甚至有人話，不如整兩架車喺嗰度附近冚家鏟撞車，咪停2個鐘喺度，咪放氣球咯，或者播音咯，都有人諗啊呢啲橋，你知唔知啊？係咪？所以其實就係即係呢種咁嘅保安嘅規格咧，好過分。第一就係你令到李克強係冇辦法接觸到即係香港真正嘅即係嗰個。香港個實情啊，即係你成個香港嘅圖像係被扭曲咗，
係咪？呢個即係對李克強都唔係好事，係咪？佢知道幾多咧？呢3日嗱，老實講，佢對香港嘅情況就一定佢有佢嗰啲即係幕僚去匯報嘅，係嘛？甚至乎香港嗰啲所謂抗爭嘅團體有幾多個團體係嘛？咁佢嗰啲即係負責保安嗰啲咧，全部都掌握咗㗎啦，係咪？我哋啲手提電話呢輪都全部唔係警察收聽，就係佢哋收聽㗎啦，你明唔明啊？呢個肯定㗎啦，係咪？啊，所以即係嗱，我哋咧就冇咩秘密嘅，係嘛？我哋喂試過有人問，喂，你哋會搞啲乜啊？我話上網睇啦。上網睇咪得咯，使叉問我咩？係咪？上網睇使乜咁大陣仗，咁婉轉兜幾個圈？如果揾啲九唔搭八嘅嚟喺度收風，係嘛？唔需要啦，上網睇就得啦，大佬有晒啦，上網係咪？使乜咁麻煩啫？係嘛？所以你睇到咧，其實即係嗱，我哋自己亦都不需妄自菲薄。人民力量今時今日喺香港啊，即係。甚至乎喺即係呢個北京啊，即係主管香港事務嘅人眼中，佢都唔敢當我哋茄喱啡咯啊！即係由最近即係李克強嚟香港，我自己嘅親身體會，我係感覺到出嚟，非常之緊張，係嘛？對我哋特別注意，係嘛？所以我哋啲領頭人咧，其實都要小心啲嘅。跟住落嚟就佢一定係每一個人都。即係啊！我哋啲領頭人都極有可能有人會去揾佢傾偈嘅，係嘛？咁但係我哋冇所謂嘅，傾咪傾咯，係咪？我哋冇乜秘密嘅，想知道多啲就叫上網睇啊嘛，上網或者聽下網台啦，聽下毓民踩場，係嘛？你知道分曉啦，係啦，聽節目啦，係咪？記得啊，有呢啲所謂內地嘅中間人嚟揾你馬仔又好，揾劉墉又好，揾邊個都好，話俾佢聽，歡迎你收聽。咁講至好聽嘅香港人網，係嘛？又歡迎你收聽 My Radio，要咁樣先得，係嘛？你有辦法聽到㗎啦，係咪？喂大佬，你嗰啲情治單位嘅人點會冇辦法聽到啫？係咪？好易嘅啫嘛，係嘛？所以就唔需要喺度嘥，又請食飯啊，又傾偈啊，飲茶，唔好嘥呢啲啦，嘥呢啲時間啊。總之就即係奉勸各位即係內地嚟嘅朋友。或者內地嚟嘅朋友係香港朋友，係嘛？你揾我哋人民力量嗰啲所謂核心成員咧，要收風咧，老實講，你不如上網聽我哋嘅節目穩陣得多啦。我哋有啲核心成員都未知㗎，都未知啊，都未知。你不如上網聽穩陣啲啦，好簡單。我哋今日嗰篇給李克強先生嘅公開信，給中共政治局常委李克強先生嘅公開信咧。係琴晚12點先定稿嘅，仲要我同阿近兩個人呢，喺個電話度，喺個 email 度咁一路噏一路喺度改，你明唔明啊？咁樣先定稿嘅，咁你諗下啦。臨尾一刻，係啊，係嘛？咁初嗰封信邊個寫咧？仲好似有啲大家唔知究竟係我哋秘書處寫啊，因為即係政策研究部嗰啲人寫。我話唔好講呢啲繁文縟節㗎啦。我話俾唯有你阿近可以寫完俾我睇，改完就出街，講完快靚正。我講效率，唔好同我講程序啊，係咪？要講效率㗎，去到呢個地步就講咩程序啫？仲係咪？主席又唔喺度，嗱臨啦，係咪？係咪先？3大訴求擺落嗰個即係公開信度，跟住再一筆潤下李克強，係嘛？人民的中理喺警察嘅金鐘罩保護的底下，聽不到人民的聲音。呢一次訪問都殊為不幸，咁就潤下佢都得噶嘛，係咪？咁我哋即係喺嗰個公開信裏邊咧，大家上網都睇到噶啦。琴晚已經擺上網啦，係咪？今日咧，我哋又發晒俾啲新聞界，我擔保冇人會登 ，OK？ 擔保啊！冇人會登，係嘛？我哋嗰封信啊，給李克強先生公開信啊，擔保冇人會登。因為呢個段係咩咧？中共政權如不懷抱悔禍之心，自我完善，係嘛？即係你如果不懷抱悔禍之心去自我完善嘅話咧，終將要接受人民及歷史的審判。篇嘢好清楚㗎啦，係咪？即係我哋個立場啊。咁所以即係我哋係通過所有即係可行嘅辦法，將我哋嗰個訴求理念咧係即係
公開係嘛？咁當然我哋梗係希望可以有封請願信俾到呢個李克強啦。大佬啊，你睇下個政府總部嗰個設計係嘛？再加上今日喺度爆陰毒，以呢個即係梁國雄抬棺材為由，唔落得去政府總部嗰個示威區，就塞住喺嗰個政府佢直通往政府總部嗰條天橋度，咁啊塞到咩時間呢？塞到李克強走為止。咁你話呢啲係咪即係好卑鄙嘅做法呢？係咪？咁我哋係申請即係嗰個集會係獲得批准噶嘛？攞咗不反對通知書噶嘛？講明個示威區係喺政府總部嗰度噶嘛？有個示威區噶嘛？結果就喺個天橋坐2個鐘啊嘛，係咪？咁當然呢2個鐘我哋都喺度嗌口號啦，即係各樣啦。咁後尾我哋就將嗰個給李克強嘅公開信接晒紙飛機，咁間飛晒出去咯。你明唔明啊？係嘛？氣球就晨早放咗嘅咧，黑色、黃色氣球係嘛？所以即係做嚟做去做極就係咁啦，係嘛？咁我覺得即係都算係盡咗我哋最大嘅努力係嘛？咁我哋所有參加嘅人民力量嘅支持者咧，即係今日喺呢種咁嘅30幾度嘅天氣底下，即係都係非常之有心係嘛？咁我哋負責籌備呢一次活動嘅麥業成啦，係嘛？同埋其他人民力量嘅執委咧。咁亦都係身水身汗嘅，你睇殷生講到60幾歲人啦嘛，係咪？辛苦啊，殷生即係都辛苦晒，食住藥咁嘅成日有陣時要帶住喺身啊啲藥。咁但係今日雖然主席唔喺度，咁我哋都有2個副主席啦，仲有萬必同我啦，咁我哋即係都即係同我哋200幾位支持者咧，都大家即係由1點半鐘開始集合，就到4點幾先散檔嘅，係嘛？咁大家都即係盡咗我哋最大嘅努力去表達我哋嘅意見。咁但係非常之遺憾嘅咧，就係你李克強根本係冇機會見到呢啲場面，佢係完全見都唔俾你見得到，係嘛？即係呢個係非常之可笑㗎啦。咁你點樣接觸民意啫？點樣行去機場講香港人好有活力啫？真正有活力嗰啲你都未見到，係嘛？即係真正有活力喺度放氣球啊，喺度喂，我哋呢班你都未見到。咩香港人好有活力咧，係咪先？呢啲咪靠啲幕僚提供啲寫咗啲稿俾佢讀咯，就係咁簡單咯，係咪？所以其實即係都相當係可惜嘅，即係對佢嚟講，呢3日走馬看花，好多活動係一早安排好，一嚟就先去呢個即係曾蔭權嘅家宴，咁大家講咩啊？喺個家宴裏邊係嘛？即係。唔通你李克強真係鬧你曾蔭權咩？唔通你曾蔭權真係夠膽真係去潤呢個李克強咩？大佬梗係必恭必敬啦，坐喺度食飯嗰啲都唔知咩人嚟嘅，係咪？好啦，咁又安排佢去探訪下啲居民，咁一戶咁去探訪下啲居民，咁第二日咧，咁又去呢個即係港交所啦，又12.5計劃論壇啦，係咪？跟住第3日港大個100週年啦紀念啦，跟住就再嚟揭呢個政府總部揭幕啦，咪咁多嘢咯，係咪？見過幾多人啦？咁但係成日有個人佢日日都見到嘅就係叫做曾蔭權咯。我諗佢都覺得討厭啊，大佬日日見住呢條茂利係嘛，然後喺度必恭必敬係嘛？李克強講嗰啲嘢佢一定係是，梗係咁噶啦，唔通佢我不同意咁啊，係嘛？大佬啊，咪做個是咁，唔通你可以話不是咁啊？大佬即係所以即係對佢嚟講，佢要深入了解香港就唔係咁呢3日啦，係嘛？當然佢亦都唔係主管香港事務嘅咁習近平亦都嚟過係嘛？咁習近平係主管香港事務嘅 ，OK。咁喺出年即係18大之後咧，習近平就即係如無意外就將會成為呢個中共中央嘅總書記兼國家主席同埋軍委會第1副主席。咁軍委會主席咧就一定仍然係胡錦濤做嘅，係嘛？即係胡錦濤就做太上皇啦，即係同即係江澤民嗰個情況一樣。咁而家江澤民因為變成植物人，咁胡錦濤就即係輕鬆啲咯，就唔使有2個太上皇啦。就得1個太上皇嘅啫，呢個係等掹喉嘅啫，係嘛？咁係呢個王晶戇居嘅啫，亞視無端端幫人掹咗條喉，係嘛？咁而家掹咗條喉又插翻落去，係咪？即係呢個真係好好笑啊嘛，係嘛？你做咩無端端真係？喂，你又唔係佢屋企人，你做咩無端端真係幫江澤民掹咗條喉？唔係啊，亞視都等插喉噶啦，亞視都等插喉噶啦。所以咪仲有即係作為我哋做新聞界嘅咧，阿長哥。
你冇理由梁家榮同譚慧儀仲可以厚顏無恥做呢個即係新聞部嘅主管啊，即係個主管嘅喎。我無論你話啊，可能唔係我責任，係黃晶嘅責任，老細，仲有呢個老細係冇名義上唔係老細嚟嘅喎，即係實際上唔係老細嚟嘅喎，佢係即係如果用喺嗰個港管條例裏邊啊，你黃晶喂唔係亞視嘅老闆嚟嘅喎，但係佢實際上係操控亞視嘅人喎，係咪？咁你梁家榮同譚慧儀鬧一個咁大嘅笑話，可以繼續喂？呢個係一個專業嚟嘅喎。你可以繼續坐喺度做新聞總監，呢個真係好笑喎，大佬，係嘛？呢個係冇可能發生嘅事喎。即係我對上一次見到黃應士，即係阿梁家榮嘅師傅，係大約3個月前同佢即係去同阿李寶安幾個人，我哋走去食飯，食完飯就喺度唱 live band 喎，幾個老嘢知唔知啊 ？My Way 啊，唱嗰啲咁阿 Sir 即係黃應士喺度唱歌，我而家唔記要將片段 send 翻俾佢，我幫佢拍咗，我而家都未做，係咪？好開心嘅喎，嗰陣時都未發生呢件事喎。我真係早幾日有個衝動，想打電話問下吉叔，喂，我話你話家榮使唔使辭職咧？咁我真係想問下佢喎，真係係嘛？即係你估佢答案係咩咧？如果我咁樣問佢長哥，哦，佢嗰個答案好簡單啫，等到江澤民死嗰時咪即係佢哋嗰個報道唔啱咯。你明我講咩啊？但係吉叔未必係咁樣噶嘛，吉叔可能認為個專業操守佢嚴肅好多，佢嚴肅過我好多。唔係吉叔可能唔係即係黃應士我估佢又唔會咁樣講，我估佢話即係家榮應該唔好做噶啦，家榮係咩？係啊，因為呢個好過分幾皮嘢喎，唔撈。唔係呢個問題，你講我即係你作為一個新聞部電視台新聞部嘅主管啊嘛，你出咗一個咁大嘅紕漏，你可以唔辭職嘅咩？唉，毓民唔好咁講咁樣啦，入去亞視做本身已經冇乜新聞從業員嘅尊嚴噶啦，大佬又係。咁啊唔係喎，嗰陣時高佬嘅時代都幾好啊！你講下嗰陣時嗰個年代啊嘛，高佬嘅時代啊，飽雲龍嘅時代啊都 OK 啊，係咪先？即係呢兩位老哥，我都喺佢即係喺佢嘅麾下即係服務過，大佬。唔好講啊，可能阿高佬尖翻嚟做港台啊，做廣播處長啊，真係，唉，最近收到風又話唔成咯，真係。我嗰日問阿高佬個老友陳家耀喺度咦呵呵，咁你高佬就即係幫何柱國打咗咁耐工，雲遊四海係嘛？而家忽然間又要做廣播處處長，咁但係最近好似有一輪就傳得好盛嘅，你明唔明啊？咁啊，而家又傳佢冇乜機會啦，可能就真係俾戴建文做啦。咁唔理啦，咁我諗我都會係相對比好多人早知道呢個消息嘅人嚟嘅，因為我係個 ITB 嘅主席。咁理論上我即係如果即係佢要公佈之前咧，佢都要同你單聲先，要單聲嘅咁所以我可能會比其他人早知少少，早知2個鐘啊，可能早知2個鐘可能啊，你明唔明？咁但係而家我哋又唔會去八嘅，因為佢一定話係保密噶嘛，係咪？嗱，所以你講起呢單咧，即係江澤民而家就即係當然呢個係用常識去判斷啦。咁佢而家都冇露面嘅咧，咁好明顯就係喺彌留狀態即係植物人㗎啦。呢個好明顯㗎啦即係咁啊，所以胡錦濤都好穩陣嘅，做呢個軍委會主席又冇另外一個太上皇喺度指手畫腳嘅。所以即係江澤民，即係如果而家咁嘅情況咧，即係成個即係共產黨嗰個權力嘅變局咧，會出現嘅。當然而家大家就覺得穩定第一啦，既然即係已經係一早即係講掂數啦，咁啊習近平做總書記國家主席，咁但係其他嗰啲政治局常委係啲咩人呢？嗱，而家我哋睇到目前嗰9個政治局常委咧，就除咗李克強同習近平咧，我諗全部都要落嚟嘅，包括何國強咁佢17大其實就加咗3個新人嘅啫，一個就係何國強，一個就李克強，一個咧就習近平。習近平因為佢要即係儲軍嚟㗎嘛，係咪咁？所以點都要俾佢做呢個位啊！嗰個就係國務院總理即係有可能做國務院總理啦。所以又係即係入呢個政治局啦，係咪？咁新嘅一屆咧，嗰9個人，新人嗰6個會係啲咩人？會6、7個係咩人咧？咁當然薄熙來
係會有份㗎啦。黃岐山啊呢啲都可能有份㗎啦。黃岐山都高幹子弟啊，薄熙來又高幹子弟嚟㗎。薄熙來嘅老豆薄一波啊。咁最近喺呢個重慶佢犀利啊，係咪唱紅歌係嘛？即係打黑唱紅啊！即係非常之高姿態。咁啊，據說佢都想爭做總理係嘛？咁啊，而家點樣擺平呢？其實共產黨呢，即係內部我諗都仲有啲變數嘅。究竟呢個黃岐山做總理定係李克強做總理呢？即係而家當然係李克強就高啲啦。咁究竟黃岐山有冇機會呢？咁而家即係其實據我哋所了解呢，內部都仲仍然喺度即係喺度講緊數嘅。咁啊，仲有薄熙來會做咩呢？咪做周永康嗰個位呢？即係而家周永康嗰個位呢，就專係負責呢個即係公檢法啦嚇，即係政法啦嚇。咁咪呢個做周永康嗰個位呢？咁政協主席嗰個位，個政治局常委政協主席係邊個做呢？係咪？咁啊人大委員長又邊個做呢？係咪？咁呢啲呢，都其實即係喺18大正式召開之前已經係底定嘅咧。到18大期間選舉18大嘅18屆嘅中央委員會委員呢，或者再中央委員會委員選政治局委員，政治局委員再選政治局常委，全部都係行禮如儀，係嘛？即係有稍為有啲唔同嘅，就好可能喺中央委員會呢個層次裏邊有啲差額選舉。咁但係呢個差額選舉係唔會影響嗰啲會入政治局嗰啲人嘅，即係嗰啲要入政治局嗰啲就唔可能喺個差額嘅範圍裏邊嘅咧，一定要擔保佢實當選嘅嚇。咁所以呢個就喺共產黨個黨內民主嚟講咧，就根本係毫無寸進，就一定係講掂數，一定係呢9個政治局常委加幾個老人家就講掂㗎啦，係嘛？咁當然喺鄧小平時代就唔係啦，就鄧小平一個人搞掂就得㗎啦，攞張名單喺度篤下，捉幾個人喺度熬下，咁啊篤份名單出嚟㗎啦，咁樣㗎，大佬，即係啊！我哋喂老實講，一個幾千萬黨員嘅大黨都係咁樣嘅啫。咁我哋呢啲冇黨員嘅人民力量都叫做有少少嚇形式上嘅民主嚟推舉候選，你推舉呢個領導人啦，大佬，我哋比佢即係好好多㗎。其實係你即係當然，即係包括香港民主黨又好，或者民建聯又好啊，即係呢啲咁大嘅政黨咧，佢要搞黨內民主都好艱難嘅。就冇話我哋呢啲即係咁細嘅組織。嗱，通常都係要靠協商，係咪？咁啊，啲人就話：你哋有口話人，冇人話自己，你哋又可以協商啊！人哋又要選舉，我點當啊，大佬？我冇權噶嘛，大佬啊！我哋嗰啲位唔協商，點解冇人做啊嘛，大佬啊？係咪啊？冇人肯做噶嘛，係嘛？最大嘅問題係咁樣。但係你去到民建聯主席，或者民主黨主席嗰啲就唔同啦，大佬。喂，你民建聯啲經費幾多啊？你幾千萬一年，年幾千萬經費，你唔好話淨係有冇權先啊！你淨係錢嗰樣嘢已經好緊要啦。你諗下，喂，依家佢又要增加多啲副主席位啦。李慧瓊啱啱擲咗職啦，又就做埋副主席啦。就依家又盛傳佢會超級區議會啦，又下屆。咁你諗下，即係其實嗰個一級上又越嚟越邁向權力核心，即係可能好似劉江華咁，喂，你喺民建聯撈到風生水起，之後話送埋你去行政會議，又做咗幾多屆立法會，喂，全部都係呢個管治班子裏邊的。咁你諗下嗰啲黨啊，梗係需要黨內民主添啦，尤其是仲要你唔知喎，下面有佢報稱咗成萬個會員㗎，民建聯依家地區網絡又咁完善，所有嘅組織、所有嘅活動，全部都係靠呢班領導階層去作決定嘅。咁你民建聯就梗係絕對需要民主添啦。嗱，我哋仲有幾分鐘嘅時間咧，呢一節咧，咁我哋稍微又講下即係人民力量喺呢個11月個區議會選舉嗰個即係初步啊，即係嗰個部署嘅情況啦。咁我哋而家大概咧就會有50人去選嘅嚇。咁當然要即係協調到有50人去選咧，其實都係一個相當艱難嘅啊。咁啊，當然有啲人喺度笑我哋啦。當初啊，大嚿講最好有200人去選，我哋話最好啫，大佬。目標梗係要定得高啲啊！你而家民主黨幾多人去選啊？民建聯幾多人去選啊？係咪？所以即係唔好同我哋講呢啲嘢啦，係咪？你要咁樣地揼我哋都揼我哋唔到啦。你揾5人出嚟選啦。係咪？好簡單。以一個新成立嘅政治組織嚟講，50幾個候選人已經係非同小可。所以咧，即係嗰啲係廢人講廢話，我哋就唔需要回應。不過我想講咧，就係話嗱，我哋要即係有50個人去選咧，都係已經係一個好艱難。仲有呢50個人，個勝算都唔高嘅，係嘛？
個理由好簡單咧，第一你係一個新興嘅組織咧，第二你冇任何嘅地方嘅基礎嘅，係嘛？咁當然我哋今次係一個所謂新民主運動啊，我哋所謂追擊民主派，追擊嗰啲出賣民主嘅民主黨同埋民協咧，我哋都係打大佬嘅，係嘛？即係我哋嗰個做法係好清楚嘅。咁當然而家咧就啲人仲喺度擺緊位嘅。咁我哋上次開完第二次呢個選舉委員會嘅會議之後咧，就即係已經確定咗咧，就係我哋嗰個對我哋嘅候選人嗰個經費嘅資助嘅數額啦，同埋大致上我哋都決定咗即係最後個名單嘅截止嘅日期啦，等等啦。咁所以即係嗱喺呢個報名之前咧，我哋基本上報名之前一個禮拜咧，我哋5個區嗰個候選人嘅名單咧，大致上咧就已經係可以即係決定㗎啦。不過我哋唔會公佈住嘅，一定要等嗰個報名之後，嗱咁先正式公佈全份嘅名單。咁而家目前即係係喺個即係個甄選嘅階段啊，即係喺個甄選嘅階段啊。咁啊，同埋我哋開選委會嘅時候，亦都決定咗個資助嘅數額。咁除咗我哋選委會即係中央嗰度咧，就每一個候選人都有資助之外咧，就佢所屬嘅組織咧都會有資助嘅啊。咁即係盡量即係會減輕嗰個候選人本身即係佢嗰個負擔啊。咁啊，當然佢都可能要出啲錢嘅啊。咁但係而家個選舉經費上限講緊係5萬幾蚊嘅啫，係咪？咁所以如果即係話我哋呢個中央有資助，咁然後佢所屬嘅組織有資助咧，剩落嚟即係嗰個不足之數咧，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咁佢自己應該都可以負擔得到啊。咁我哋即係都要計算呢樣嘢嘅。咁啊，所以即係而家呢啲即係具體嘅做法咧，都喺度安排緊。咁我哋好快咧就會即係即係有具體啲嘅即係我哋唔係公佈咧，我哋自己本身內部即係會做一啲決定嘅。咁啊，而家啲疑似候選人咧，基本上都開始落區㗎啦，係咪啊？咁我哋亦都有啲地方又開辦事處嘅要啊。咁啊，希望阿馬仔翻嚟咧，嗱林九東開個辦事處睇緊㗎啦，我哋已經上次開會已經決定咗喺即係透唔透露得啊，都少少下啦。就觀塘區嘅，我哋應該九龍東個辦事處嘅。咁我哋而家睇緊地方，咁希望盡快揾到一啲人流又多又唔太貴又方便我哋候選人做嘢嘅一啲位置。咁我哋就會盡快落實。咁然之後呈交人民力量嘅中央委員會咧，咁我哋就可以博取過㗎啦。好，希望咁啊嗱，我哋最近咧就不斷喺度請人嘅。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即係話從事呢個選務嘅工作嘅咧，咁當然我哋初請嘅人咧都係一啲短期但係全職嘅工啊。咁啊做幾個月，咁啊當然啦，呢幾個月做即係你做得即係表現好嘅話咧，我哋就可能將佢納入我哋而家原有嘅嗰啲議辦嗰度嘅，係咪？咁所以都可能會變成一份長工嘅。咁啲後生仔女有興趣嘅咧，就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啊，咁啊同我哋聯絡。好。我哋休息一陣，第3節翻嚟再講。共同理念，全民發聲。My Radio 2011。辛亥革命係一個偉大嘅勝利，佢摧毀咗2000幾年嘅君主專制制度，響廣大人民中傳播出民主共和國思想嘅種子，促進咗中國人民革命鬥爭嘅新發展。辛亥百年話滄桑，逢星期二晚10點至11點半，主持麥業成、謝義方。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
翻嚟第3節啦，咁啊毓民，咁呢節咧，我哋係咪應該聽下聽眾嘅電話咧？係啊，有好多電話打嚟㗎啦。今日好多啊！阿赤係咪第一位？多倫多遠道打嚟。喂，毓民，邊位？毓民阿赤啊？係點？冇，我打個電話嚟想聲討嗰個楊婉文。OK，你有冇喺現場先嗰日？我喺度啊！我嗰日喺後。我喺度，你唔去揼佢嗰日。我一去到睇到，我有冇搞錯啊？好似成個維園咁樣嘅，全部冚唪唥啲維園阿伯北咗嚟多倫多。唔係嗰啲民主奇英啊！佢哋一早拖行馬，霸曬啲位啊！等你哋冇位坐。早有安排。唔係嘅，如果佢，我覺得佢哋即係預早咧係已經霸曬啲位，唔俾我哋即係。唔係，我覺得咧，即係呢種做法都唔係壞事。喂，呢招民建聯用得多，呢招即係而家證明。真係做曬民建聯啲嘢。嗱，我睇唔到你哋嘅，因為咧其實而家呢個時候我翻緊工嘅，我平時打嚟都唔係好方便。但係我今日都係專登打嚟嘅，我要聲討呢個楊婉文呢個咁嘅。禮拜一你有冇聽？影衰曬 media 佢影衰曬 media。唔係，禮拜一有冇聽我節目先？阿毓民已經鬧佢啦。我禮拜一冇聽你節目，但係咧我諗呢個，因為咧佢個 A1 出擊嗰度咧，我諗咗條計仔咧，我有辦法，即係要佢還債㗎啦，即係要佢即係。因為我覺得咧，老實講，即係點解會揾佢嚟咧？我已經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嚟㗎啦。佢又唔係打呢個 A1 個排頭㗎喎，係咪？咁啊揾佢嚟咧，我知道，因為佢平時咧佢個立場咧都係好，即係好多人都清楚佢係咩立場嘅人嚟㗎啦。一個1430嗰個謝振漢，呢兩條咩友仔啊，即係已經係唔使講㗎啦。嗱，我其實嗰日我準備咗個問題，我就係主要我就係問下何俊仁嘅，唔係我問下李卓人，唔係問何俊仁。何俊仁唔使我問佢，大把兄弟招呼佢㗎啦。我想問下李卓人啊，佢會唔會覺得自己即係有冇羞恥之心啊？佢擔任呢一個咁嘅支聯會主席啊，曾幾何時佢寫個悔過書俾共產黨嘅。一個支聯會嘅主席可以寫悔過書俾共產黨嘅，佢將來佢真係為咗支聯會爭取嘅時候，佢有乜嘢嘅公信力啊？同埋呢條咁嘅李卓人呢個咁嘅人啊！我想問一問咧，即係假如咧，即係支聯會有一個寫悔過書俾共產黨嘅人咧，支聯會嘅嗰啲嘅即係叫支持者會有啲咩感想？呢個都係20幾年前，都唔使講咁遠啦，淨係講翻佢舊年入中聯辦傾偈都知咩事。因為支聯會呢個領導者呢個叫做角色或者呢個姿態咧，佢一定即係講得難聽啲，共產黨所謂叫更正苗紅啊嘛。你曾經寫過悔過書俾你個要反對嘅人，你下次反對佢嘅時候，我會覺得你有幾多斤兩咧？你有幾多係真正係有公信力嘅咧？係咪先啦？即係我本來就想問佢呢一樣嘢，佢會唔會覺得自己即係有羞恥之心咯？結果問唔到啊！即係嗱，我仲有一樣嘢咧，佢哋而家咧，佢將個咪咧由一個工作人員揸住俾你講咧，佢又講下又拉下，講下又拉下，令到你根本上咧，你係會冇辦法好 concentrate 咁繼續發表你嘅嘢嘅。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下一次咧，如果再有啲咁嘅情況咧，叫啲兄弟咧自己買個無線咪，帶個收音機仔，一路吞到個 channel 就可以當咪用㗎啦。用翻維園阿伯個招拎翻大聲公，呢個咧就大聲公啊！即係點樣講法啊？可能或者突個聲音，因為嗰個空間唔係咁大，化咗咁啊啲聲嘛。唔係阿赤，我話俾你聽啊，都可以咁樣做咯。喂，咁咧就楊婉文嗰度咧，我哋咧。我喺呢度咧呼籲咧，我哋多倫多嗰啲大家嗰啲有心人士咧，真係不斷咁要喺 A1 出擊，佢嗰個叫 A1 出擊，我哋叫人民出擊去出擊翻佢啊！打電話入去。因為我覺得佢太過分啦，即係做得太過，即係擺到明係佢係好似即係當我哋係即係一個叫做係你班友仔啊，你想做啲咩嘢，我就做呢個攔路虎，我幫你攔晒佢咁樣咯。好，同你講到呢度 ，OK， 拜拜。好多謝晒。嗱，其實即係又唔使咁咩嘅，唉，即係呢班人啊，即係如果佢識反省，佢自己都知道醜怪啦。你去到加拿大開個論壇，要揾班奇英喺度坐定喺度，咁你已經好醜怪啦。小弟去加拿大咁多次啊，喂，大佬。即係我哋唔需要做呢啲嘢嘅，但係你一定爆棚嘅，係咪？
你使唔使咁啊？係咪要搞到揾港加聯啊拖行馬係嘛？幾個即係喺加拿大嘅即係支聯會嗰啲外圍組織係嘛？即係啊，仲要即係揾即係拖行馬揾 call 晒人去坐喺個 market 嗰度係咪？你老實講啊，你李樹德有冇羞恥之心？你馮玉蘭、你支流有冇羞恥之心啊？大佬，你呢班人喺加拿大多倫多搞民運所謂係咪先？你驚乜嘢啊？驚一紮咁嘅香港人網嘅網友、人民力量嘅支持者，你都驚到瀨尿，你點同共產黨對抗啊？嘥氣啦，真係。而呢啲仲係大家即係喂喺個大方向係嘛，都係一致嘅係嘛？你都驚到瀨尿當敵人係嘛？喂，嗰個咁嘅即係人肉咪 stand， 嗰個係阿岑建勳啲親戚嚟嘅係嘛？喂！拎個咪，你要講嘢嘅時候，第一句問係咪自己有啊？係嘛？咁咪 short 嘅真係，係咪先？真係你睇到真係好好笑。我都話咯，我即係嗰個即係多倫多嗰一日喺 market 嗰個論壇，我可以做一 part 棟篤笑20分鐘咯，一定笑到你揞住個肚啊，大佬係咪？可以做20分鐘棟篤笑係咪？你只准問一條問題，咁啊小大嚿問阿何俊仁，共產黨係咪成日講大話？係咪一個説謊嘅政黨？係咁啊，跟住再問李卓人，你認為共產黨係咪一個説謊嘅政黨？跟住楊婉文話：你問咗一條咯，只准問一條啫喎，唔准問到呢條第二條嚟啦。即係要幾荒謬就有幾荒謬。OK， 我哋聽下三藩市 Phil 嘅電話。Phil， 阿毓民啊，阿馬仔，你哋好。我想 report 翻阿李卓人佢哋嚟三藩市做過啲乜啫？好啊，好啊。咁佢哋嚟咧就啱啱好 weekday 嚟嘅，8月1、8月2。咁就基本上就佢哋講喺資聯 website 講嗰啲嘢咧，全部都差唔多冇乜點做過咯。佢哋嚟就去花園角拜嗰個民主女神像咯。咁另外就上咗去嗰個海翔嗰個今夜有話要説嗰度咯。但係佢哋嗰啲烽煙咧，全部啲大陸人咧，全部都喺度鬧啊李卓人㗎。哦，係嘛？都係啊，佢因為嗰度咧我都領教過嘅，全部都係啲維園阿伯嚟嘅。咁你去做嗰啲節目做烽煙，你咪找屎咯。咁我唔同啊嘛，你李卓人唔會鬧翻佢噶嘛，我叫佢翻大陸食屎噶嘛，你知唔知啊？你明唔明啊？我哋留喺美國做咩啊？又攞人救濟金，英文又唔識講，翻到屋企個仔話 What's up man？ 咁你又唔知噏乜係嘛？跟住咪唯有喺花園角度咁間坐下大啲，捉下棋，因為為咗一個 quota 同人打交。係嘛？跟住就共產黨萬歲，咁你翻屋企啦！我話翻鄉下啦，我會咁樣對付佢點啊？你李卓人唔會咁樣去對付呢啲烽煙嘅聽眾噶嘛，大佬。佢哋仲要喺度講國語咧，因為講香港問題喺度講國語咧，我哋嗰邊後援會嗰班網友都話有冇搞錯咯。唔係即係講啲係咯，嗰度即係嗰個節目又你講國語又冇用㗎，係咪啊？係啊！仲有想問一問咧，你哋有冇即係你哋人民力量會唔會有冇你哋過咗區選之後咧，會唔會有你哋呢唔知邊個有冇人會過嚟美國咁樣？美加團係嘛？即係睇下到時情況啦。我諗點都一定係區選之後㗎啦。係啊，區選之後忙完區選。因為你自己會唔會過嚟啊？我睇下，我好難答你。我知你啊，我都知你難答啊，不過問一問啫。OK， 我哋會 keep that in mind。OK， 唔係我年年都去三藩市嘅，三藩市我就但係你知道我年年都同你哋聚一次㗎啦，三藩市就係咪至少一次㗎啦，一年就呢個你又可以放心係咪？阿毓民啊，想借呢個機會講一講啲嘢先。第一件事因為阿卡夫卡佢哋話要整個 open statement 咧，咁我同即係我哋後援會嗰邊啲人已經傾過話都聲援佢，係啦，要聲討佢咧，咁我哋呢邊都會支持嘅。OK， 咁啊仲有叫埋揾埋紐約嗰邊啦，係咪？仲有 LA 啦，如果我哋有啲網友用咩一齊咧，咁咪撐呢個多倫多啲網友咯。OK。仲有如果你哋好似例如話阿馬仔啊，你會類似好似阿馬仔你咁樣有機會嚟三藩市咧，或者聯絡我哋啊。好啊，得㗎啦。我哋會而家咧衣食住行基本上都安排到嘅。好，得㗎啦，冇問題嘅。咁即係先，我哋一定會擺在考慮之列。好。咁唔多謝其他網友。OK，
OK，拜拜。好，感謝。咁啊 Phil 咧就佢喺三藩市就組織咗個人民力量後援會啊。咁過去我喺度嘅時候咧，即係社民連咧，咁每次咧咁佢都會即係佢喺嗰邊咧，即係網友嗰度咧就佢負責聯繫嘅啊。咁啊，所以佢又比較關心啲。咁最近即係多倫多發生即係呢個支聯會民主黨港加聯啊，即係打壓言論自由事件之後咧。咁喺三藩市啊，或者羅省啊、紐約啊，或者其他地方啲網友都好興嘅啊，咁所以都會有啲即係有啲回應嘅嚇。咁好，下一位我聽劉生電話，劉生你好，中文係馬仔台長，你好。冇啊，咁我今日講咧都係唔係講啲熱門議題啦。咁我今日咧睇報紙咧，發覺一個好好笑或者覺得都係好即係好驚奇嘅問題咧。有一間私人嘅公司。周年紀念，咁可以呢？政府嘅特首3司12局，喂，係講下你聽緊，我聽緊。3司12局，包埋係廉政專員、警務處長、行政局議員，個個係有幅相喺度啊，有即係有啲咁嘅所謂嗰啲賀詞啦，係嘛？咁你哋有冇留意到係咩機構呢？新城20週年。哇！你原來真係香港係有李家天下啦！啊，老李，我真係咧嗱，我都50幾歲人，我即係我都反應都算快啦，係嘛？即係證明我有睇啦。我都50幾歲人咧，我就真係可以話我真係由12歲睇報紙，我都未試過有一次真係有個私人機構咁齊人嘅係嘛？全部人個個喺度驚死執輸啊落後啊，喺度猛喺度輸成嘅。嗱，如果你商台譬如60週年啊，都冇啊，你會唔會有一個報紙嘅賀啟會有咁樣啊？我啊估冇啦。咁另外好似係無線啦，嗰週年慶啦都冇啦，係咪先？哇！估唔到可以呢一個全部政府。3司12局包埋特首，個個有個大頭相啊！賀啟大頭相。哎呀，真係我真係覺得真係依家即係似咩世界啊！你真係，但係呢個又好得意喎，又冇乜人講呢件事喎。仲有喎，立法會議員咧，係咯，一個都冇喎。係啊，你知唔知啊？係啊。即係未夠份量。係啊，得幾個行政局議員就有啦。未夠份量係嘛？唉，真係。你話李家超。你話真係，你話係咪啊？譬如好似我咁嘅資訊科技廣播事務委員會主席，咪你行禮如儀啊！你即係新城20週年，你請我哋參加咪理論上咪即係個禮貌上。係咩？喂，佢冇俾。唔會啦，我嚼佢啊嘛，大佬。冇信俾你個 panel 咩？仲有你請我都唔會去咧，即係我舉例啫。如果第二個做 panel 主席咧，就可能會請嘅。唔係去啊，係仲喺報紙啊。我知啊，佢都會要求你，都冇啊，要求你俾個賀啟佢噶嘛。係啊，都係有可能噶嘛，係咪？係啊。咁但係我哋呢啲即係佢唔揾我哋，我哋最高興啦。唔係我真係，我覺得有問題。真係我幾十年香港，我真係未見過一間私人機構政府可以真係總動員。今日是誰家天下？啊，李家天下。即係你睇下最近嗰兩個啊，包括呢個即係梁振英啊，同埋呢個梁振英係范徐麗泰。最近都冇咁高姿態咧。自從成哥開咗口之後，係咪有冇留意啊？開口撐邊個先？撐唐英年啊嘛，係咪？喂，另一個撇開另外一個問題，喂，平時咧你撞到阿張文光咧，佢依家咧佢有冇講粗口啊？佢冇。佢自己唔會講粗口嘅。唔會嗱。我以前咧中大咧同佢係同埋咧係做過中大學生部嘅，我哋嗰時嗌佢咩花名？阿粗啊！講親每句嘢都有粗口嘅。咁佢可能佢依家係痛改前非啦，係嘛？佢以前啲粗口咧真係粗到唔痕嘅真係。所以我上次阿大舊話有個人同佢話個花名叫阿粗，我啱嗰次喺立法會門口嗰度圍嗰陣時啊，我同阿大舊講啊嘛。根本佢係最粗口嘅，咁啊，讀書時候嘅，咁嗰時都係讀大學啦，係嘛？冇所謂啦，粗口唔粗口都最咁佢唔可以依家咁樣嚟講啦。最介意嗰個就係劉慧卿啫，係咪？俾人用把口講冇真做。下一位張生電話。好啦，咁啊，多謝晒劉生。好，到張生 ，hello。係，喂係。係，請你講啊，聽緊㗎啦。到我啦。係，到你啦。OK。係請講啊。有啲 delay 啊，好似。
喂，hello，喂，馬祖嚟好，喂，毓民你好，係，聽唔聽到？聽到。好，請講。喂，毓民啊，今日嗰條撲街嗰條超人喺度搞震，又話釋法，又話居留權，我其實好反對啲外傭咧，就攞居留權嘅。其實啦，毓民你支唔支持？即係冇留香港人啊，打香港人啦，講真係咪先？兩個喺度鬧交。係咪即係屌殺老母啊？話邊個居留權？邊個居留權？我覺得唔係幾好咯。我覺得要釋法呢樣嘢。講真，我哋唔係歧視啲菲律賓嘅女傭。我哋歡迎佢嚟香港大家庭嚟做嘢嚟玩。唔係你贊成釋法咩？係啦。唔係你贊成？我唔贊成呢樣嘢。我唔贊成就得啦，唔好贊成釋法就得㗎啦。你可以反對，你可以唔贊成外傭喺擁有香港居留權，但係你唔可以贊成釋法咯。即係我哋而家講緊係一個法治嘅問題，係咪先？係嘛？好多謝你電話先。咁我哋因為有啲電話排緊隊啊，謝生，喂，係講啊，謝生你好 ，hello，喂，到你啦，謝生講啦，係毓民啊，係今日啊，我想講，本來想講民主黨啊，不過你同我發咗道火出嚟啦，呢個咁嘅何俊仁，好心理啦，入到去。人哋擺明啊，叫你坐到冇雷公咁遠，好心你就唔好出嚟呻啦。即係你真係講得啱啦。唔好去。係啦，好似我咁唔去咪得咯。係咯。你行出嚟，又講唔到嘢，我心諗你自己佢一早知道講唔到嘢㗎啦，係咪先？你真係你以為你會同佢走埋去握手，跟住啊，李克強總理你好，我是民主黨主席何俊仁啊，我這個對這個有什麼意見咁可以講啊？你就發緊夢。你有隻其實根本係想住自己走埋去，哇！立法會議員同國家副主席食嗰餐飯喎，咁樣啊，係咪啊？民主黨可能以為自己投咗共，地位超然啲㗎嘛，依家點知都係一樣嘅待遇，好冇人出翻嚟。我仲有一樣嘢講啊！我最近喺個網站咧就發現到有啲人就叫啲人投票，咁咧就關於嗰6000蚊嘅問題，咁咧就喂，係繼續，就關於嗰6000蚊嘅問題，咁咧就有80幾人咧就投票嗰啲人，即係海外有身份證嘅人就唔應該攞嗰6000蚊。咁我就覺得好心淡呢樣嘢。點解而家啲香港人會咁樣嘅咧？喂，大家都有身份證，有啲人咧，我成日聽啲喺坊間聽啲人講，喂，佢對香港冇貢獻。喂，大佬，人哋移咗民喺外國有身份證就一定有權攞㗎啦。大家都係有身份證香港人。因為派呢6000蚊唔係講貢獻，係啊，派呢6000蚊又唔係講納稅幾多。你話你有對香港有貢獻，咁跟住李嘉誠撲出嚟，喂，我最有貢獻多，係咪？你明唔明？我納稅仲多，咁啊納稅多嗰啲俾多啲咧，係咪？冇道理㗎嘛。即係派錢俾你嘅時候，因為而家香港人會咁。唔係派錢係以個身份嚟做即係派錢。唔係最弊係個心態，好似而家樣樣都係損人不利己咁樣。啱啦，即係好似毓民話齋，上咗巴士最好飛站。係咯，咪啫。呢啲人咁嘅心態，真係有時睇到真係包括而家咧，因為嗰幾個政黨日日喺度咁去講埋呢啲咁嘅嘢，包括有啲即係你睇啲報紙啦，仲有啲電台節目啦，係咪？朝頭最冚家產個千禧年代啦，周融啊，即係認住嘅啫，單打啦，係咪？又講外傭，即係你即係老實講啊，呢班咁嘅人，你去到外國，如果你申請人哋嘅居留權嘅時候，你又點咧？係咪？即係佢人哋有個空位，或者佢喺法律上邊覺得喺司法上面可以救濟佢嘅，佢尋求一個司法救濟，呢個天經地義嘅事嚟噶嘛？啱啊！你嗰班冚家產去妨礙人哋打官司都夠膽嘅，係咪？係啊！你而家全部妨礙司法公正啊！你睇點解黃仁龍最後都要行出嚟講？都要講啊，咪咯？你冇得唔講噶嘛？你律政司長係作為一個即係守護香港司法制度嘅人。你可以睇住呢班又有律師背景嘅人，有啲喂，即係公然去干預呢個司法嘅咩？同埋呢個係影響裁決嘅喎，大佬依家單案都未審完，即係都未開始。喂，我而家唔係同你討論佢應唔應該有居留權啊，我都未同你講呢樣啊，啱嘛？我而家同你講緊嘅就係你家度恐嚇緊個法官啊，大佬恐嚇緊李志喜好多人大律師啊，好多發言嗰啲人係有權力㗎，有公職在身嘅。所以你而家黃仁龍一定要行出嚟講嘢㗎，唔係我哋喐佢㗎啦，跟住下一步就係你明唔明啊？係咪先？出嚟講啦，係嘛？喂，毓民啊，係。喂，我想問多你一樣嘢。今日你覺得徐立之表現點啊？好失望。同我一樣咁諗。好失望。
好失望，我都好失望。即係你冇理由，即係話為咗要即係招呼你李克強，而令到成個香港大學冚家產變咗監獄噶嘛？今日啱啊，就係咁樣。我真係覺得點解香港大學會請個咁嘅校長翻嚟？唔係，你徐立之本身，我覺得佢冇乜問題嘅，就係即係呢啲咁嘅讀書人唔夠硬淨啊！就係呢啲咁嘅情況底下，佢完全係唔識點樣處理。可能佢內心都極為不快嘅，正路嚟講，啱啱先？但係喂，你將香港大學變咗幾個鐘頭變咗監獄啊嘛？係啊，係咪仲係周遭附近嗰啲街道全部被封鎖噶嘛？係咪呢個好離譜嘅？即係有時喺電視睇住嗰條。今日呢個係香港大學100週年紀念，亦都係香港大學嘅恥辱嘅日子。收啊，直情係。好多謝你電話，因為節目時間差唔多，拜拜。好啦，下個禮拜打過嚟啦嚇。OK，咁啊，下個禮拜再見啦。